市傳說，每一間公司都會有一個長髮馬尾男，戴眼鏡，係公司成立之前已經喺度。當大家寫咗段50行嘅 code， 佢會用1行同你 replace 咗佢，而且仲要係 work 嘅。最近有個好紅嘅 open source AI project， 同都市傳說入面嘅長髮男一樣，佢會將啲 AI 由寫50行嘅 code 變成只係用1行就搞掂。佢叫做 Ponytail。究竟呢位 AI 版嘅長髮男係咪真係可以拯救公司嘅 code， 定其實佢實際上係劊子手拔刀齋？大家好，歡迎收睇 NIT 啊，我係 Anita。你有冇試過明明只係想整一啲簡單嘅 to do list， 但係啲 AI tools 硬係要幫你腦補10年嘅 roadmap， 順手起埋一堆無謂嘅 abstractions， 結果明明好簡單嘅 HTML app 都要揾個 server 嚟 run， 都不特止，仲要 run 得好慢。我哋叫呢個現象做 over engineering。最近就有一個突然間好紅嘅 open source project 叫 Ponytail， 冇錯係 Ponytail。佢聲稱可以減少大約 54% 嘅 line of code， 22% token， 20% cost， 27% 時間。咁聽落就好似好正啦。但作為一個 developer，line of code 只係其中一樣指標，實際做一個 system 同 application， 仲有唔少嘢要考量㗎。所以今日我會講咩係 Ponytail， 佢可以點幫到我哋，同大家實際試下佢做出嚟嘅嘢，睇下啲 code 除咗少咗之外，到底寫得好唔好？係咪所有 project 都啱用？我可唔可以眯埋眼冇腦用佢？咁我哋而家即刻開始。Ponytail 之所以多人講，因為佢嘅概念係 Yagni you aren't gonna need it。佢有幾條 rule 去決定段 code 到底應唔應該存在，同點樣存在，嚟到去減少不必要嘅 code， 從而慳 token、錢同時間。一般 code 嘅 training data 嘅 reward 會偏向係有 structure 嘅更高分，所以一般嘅 coding agent 都會係偏向係唔係都要有 structure。而 Ponytail 就係扭轉呢個 bias， 喺冇明確需要之前唔好起個 architecture。Tools 方面佢都差唔多 support 晒㗎啦。由 Claude Code、Codex、OpenCode 到呢排多咗人用嘅 Pi 都有，我自己就中意用 OpenCode 嘅，咁呢個係我自己個人嘅 preference 嚟嘅啫。其實全部都好用㗎。我今次會做幾個測試，為咗可以試到 Ponytail 嘅影響力，所以無論係 prompt、model 定係 tools 都會係一樣嘅。所有測試都會喺 OpenCode 入邊用 GPT 5.5 High 嚟試。我都有諗過會唔會佢嘅 effect 喺冇咁勁嘅 model 度會大啲，所以我都用 DeepSeek V4 Flash Medium 試多咗一次。不過出嚟個 pattern 同 GPT 差唔多，所以我就唔 show DeepSeek 嘅結果啦。我會用2個唔同嘅 use case 嚟做測試。首先我會試一個簡單 case， 簡單嘅意思唔係容易合格，而係個 app 本身嘅 feature 簡單，所以我哋會 expect 佢嘅 code 唔多。同埋 output 只係一張 HTML， 最多加個 CSS 同 JS file， 而唔係咪都 set up 個 node 或者 Python project。呢個牽涉之後做 hosting 嘅複雜度同成本，同埋運行速度。畫面嘅左邊係冇用 Ponytail， 右邊係有 Ponytail。咁我同時間兩邊一齊行同一段 prompt， 咁我就叫佢 build 一個 small expense tracker web page 啦。講明要可以加 expense， 入面有 description、amount 同 category。show 個 expense list、total amount 可以 filter by category， 同埋 show 埋個 count。咁時間上兩邊都差唔多啦，爭好少啫。token 有用 Ponytail 反而仲多咗3000，不過其實都唔係真係爭太遠嘅啫。同埋呢個 token 數都只係參考嚟嘅啫，因為據我所知呢度顯示個數唔係好準㗎。咁我哋再睇下啲 code 啦，兩邊都係一張 HTML， 冇用 Ponytail 嗰邊有417行，有 Ponytail 嗰邊係219行。睇翻個比例，大部分 Ponytail cut 走嘅都係 CSS， 行數嚟講係有少咗大約 50% 嘅。睇埋個效果，兩邊嘅 function 都係一樣嘅，我 requirement 嘅嘢都係有晒嘅。冇用 Ponytail 嗰邊就 category 幫我定咗一 set 啦，有 Ponytail 嗰邊呢就 category 係 free text。至於個樣靚唔靚呢啲咁主觀嘅嘢呢，我就唔評論太多啦。我自己就偏向冇 Ponytail 嗰邊少少啦，起碼有翻啲顏色。不過可以見到 GPT 做 UI 不嬲有個問題，就係佢會落好多冇意義，甚至係其實係俾佢自己睇嘅字落去。用咗 Ponytail 之後，明顯呢個問題就冇咗啦。
所以用呢個 case Ponytail 係真係可以幫助減少無謂嘅 code 嘅。咁但係現實中唔係全部 app 都係咁簡單，除咗第一下做出嚟 work 唔 work 之外，後續點加嘢改嘢啦，即係點 main， 有問題嘅時候容唔容易 trace， 會唔會 fix 一個 bug 生多10個 bug 出嚟，呢啲係一直以嚟每個 developer 努力維繫嘅嘢。為咗要做到頭先講嘅嘢，我哋需要 architecture。所以第二個例子係 AI Provider Router，concept 係類似 Open Router 咁啦，會有唔同嘅 AI integration 類型同唔同嘅 provider。咁因為要收埋啲 API key 啦，所以需要有 front end 同 back end。因為之後要加 provider 同 integration 類型，所以要容易加，個 hierarchy 要做得好。由於只係想試佢個 architecture，我就叫佢唔使真係 call API link response 啦。時間上呢，今次就爭好遠啦，冇用 Ponytail 要3分42秒，用咗 Ponytail 唔使2分鐘就搞掂。咁睇下啲 code 啦。今次睇咗有用 Ponytail 嗰邊先，佢將所有嘢放晒入去一個 app.py 入面，就連個 HTML 都放埋入去。code 就真係好少啦，200行都冇。至於 provider 同 integration， 冇錯係容易加嘅，但佢個設計係一個簡單嘅 dictionary， 冇 logic 可言。所以如果真係要加 API 嘅 integration， 呢 part 就要大執啦。再睇埋冇 Ponytail 嗰邊，佢將 HTML、CSS 同 JS 分咗出嚟，而 backend 方面每個 provider 都有自己嘅 file。雖然同我理想中嘅 structure 都仲係有啲啲出入，冇將 link response 嘅 logic 放埋入去 provider 入面，不過已經接近好多啦。效果上面個樣係有好大分別嘅，不過功能就差唔多啦。因為呢個例子冇咩好睇啦，所以唔 show 咁多俾你哋睇啦。所以 Ponytail 唔單止係刪減多餘嘅嘢，佢會改變成個 design bias。雖然出嚟更加 minimal， 但當之後真係要加 logic、加 provider capability、加 integration behavior 呢種 flattening 就未必係我哋想要嘅嘢啦。所以去到呢度，我覺得關鍵唔係 Ponytail 有冇令 output 變細，答案肯定係有噶啦。真正嘅問題係佢縮細 output 嘅方法有冇同時將一啲本來合理嘅 structure 一齊壓走。咁如果我再進一步，直接喺 prompt 度寫明要 two shared abstractions、base provider 同 base integration， 要將 HTML、CSS 同 JS 脫離 main server file，provider 同 integration class 要分 file，provider response 要放喺 provider 個 class 入面，同埋唔好加 extra factories、managers、coordinators， 仲有 keep the implementation as small as possible。咁會點呢？今次一邊就用 JS， 一邊就用 Python 啦。structure 大致一樣嘅，都係有個 server.js 或者 py， 長度都差唔多，個 structure 都差唔多，兩邊都有 base integration 同 base provider 嘅 class， 內容都係差唔多嘅。provider 入面有 response 嘅 logic、HTML、CSS 同 JS 都分咗出嚟，所以如果你個 project 有 structure 嘅需要，無論有冇用 Ponytail， 結果就只係 CSS 嘅長度嘅分別。最緊要係你個 prompt 要寫清楚個 requirement， 如果唔清楚 Ponytail 就會將啲冇講明嘅位壓到冇晒 structure。綜合頭先嘅實驗結果， Ponytail 唔係所有情況都啱用。首先，你個 scope 要夠細，唔預會長遠 main 嘅小工具 static website 呢啲最適合用 Ponytail， 因為真係直接少好多 code， 或者好似 GPT 做 UI 呢類例子，明知佢會加好多餘嘢，咁用 Ponytail 都好啱嘅。不過我自己就會分開做 UI 同做 structure 嘅步驟，然後淨係做 UI 嘅時候先至用 Ponytail 啦。因為我覺得好難一開始就喺個 prompt 度將所有 structure 寫晒出嚟，實會漏噶。咁除咗會寫漏之外啦，未必個個都知道點定個 structure 係最好嘅。咁如果你明知個 project 唔係小工具，對 maintenance、performance、security 呢啲方面有要求嘅，咁就唔好隨便用 Ponytail 啦。我自己就未係試得好足啦。如果個 structure 已經做好晒，純粹要加嘢改嘢，用 Ponytail 好唔好呢？因為理論上咧係會好咗嘅，但係我呢2個星期咧就少咗寫 code， 而我覺得呢個位咧要多啲時間試耐啲，先知到底真係好唔好嘅。咁如果有觀眾已經長時間用緊，可以喺下面留言分享下。我做呢些實驗係因為好多人見到佢可以減少 line of code、慳 token、慳時間，但冇好好咁理解佢到底係做啲咩嘅。code 太多唔好，
但 line of code 唔係單一標準，更重要嘅係個 structure 要穩，咁個 system 先可以做到長遠咁 run， 唔係一味解決 over engineering， 要有個平衡，咁先係好㗎。好啦，今日就係咁多，記得 like、comment、subscribe， 咁我哋下次見啦，拜拜。